咁接下落嚟就嚟到我哋呢個智能港口調度仿真系統啦。雖然佢只係一個仿真系統，但係已經加入咗我個組員所介紹嗰啲算法啦。各位評委咧可以自己設置一部船啦，包括自己命名啊，嗰個船嘅船型啊，同埋你想從邊個港口入去。咁我哋就分別設置一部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點擊呢個啟動智能調度，佢哋就會根據我哋所輸入嘅算法，提供最佳嘅行駛路線去行駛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又添加咗嗰個颱風嘅應急系統啦，去應對天氣問題。只要發生8號颱風啦，我哋嗰啲大船就會根據提示去到安全區嗰度停泊，而中小型嗰啲船咧就會喺返港口裏邊。